下邊咧可能其實喺呢度都有啲啦。早晨，早晨。Oh my god！ 早晨，早晨。你仲買咩？夠啦，呢單唔會再拎多啲啦。係啊。好 thank you。唉，對唔先。我睇下你頂唔頂得住。即係浪大啦，你咁講嘅。哇，內塘會頂唔住嘅？內塘有湧咁樣，但係。應該手一點秒應該係。哎呀，做早餐先。嚇，未食？頭先冇拍到嘅咩？我揸住喺手咋你？我拍咗啦，佢已經去切飯。點解好少食喎？5蚊係罰5蚊啊！食銀都可以係唔係粒嚟㗎？睇下先。白色嘅，白色佢鯊魚罰5蚊係咪？展示，展示，展示。打翻先。細流機喺嗰度，呢個打落去個頭度，打落條魚個頭度。快你上嚟啫！唉，唔好背流，懟落去，懟落去，懟落去，睇唔到，我哋3個都睇唔到。哎呀！哦，守命一球阿屎。唉，守命一球，守命一球。解咗佢啦，幫佢㗎。等先，我都覺得好似唔好掉咁出啲粉雜咗喺。雜咗喺呢個底，唔好一流啊，因為應該喺個底度。等下，我可唔可以轉船釣先啊？啊，化咗啦，終於食咗啦！好開心啊！呢邊化咗你，但係唔係中魚。有啊有。睇手啊！毛巾立住佢先。立住佢。哇！到你啊！再問題，哦，有古怪有冇？冇啦！放空炮，到我噶咯喎，喺隔離咯喎。喂，冇晒喎！有魚咬咯。有魚咬啊！真係。冇抽過我同俊仔。啊，冇啊！抽嘅機會都冇啊！我哋兩個。拍到我哋嘅。哇！泡泡。去啦！有冇？有啊！hit 到！死咯 ！Oh my god！ 罰錢！誒冇事冇事，安全安全安全。爭啲罰5蚊啊！仲以為有錢收添。第一次中梭羅咁開心啊！佢話。哎呀，倒瀉羅蝦。什麼？一多！冇搞錯。
打多兩下翻落去先。有 service 有 service。哇！恭喜呢位幸運兒獲得5蚊獎勵。落地劍啊！哇！哇！阿師中啊！阿師即中啊！實的的啊！翻嚟啊！有5蚊啊！呀，俾人拋你啦！係啊！哇！嚇死我啊！咩嚟啊？抌翻兩嚿落去先啦，中咗宇宙係咪先？忍住佢。嚟啦！哎呀！哎呀，跣咗。哇呀！有 surface。真係朋友仔喎！哎呀，冇辦法。掉後啲咯，掉船尾之後飄翻過嚟咯。又有古怪，唔係啩？就快㗎啦，係喎。唔見咗啦喎，有阿士嗰個。又中啊！大佬，唔好理佢啊！咩咁啊？嗰日做魚童啦，嗬？嗰個係做魚童㗎嘛。我揾第二個做魚童，我唔鬧啦。係啊，做魚童期間係有魚食嘅，大少少喎呢條好似係嘛？我個專業魚童至少收喺度。10啦一條，嚟一條魚啦。未到未到，你放咗一少少先食你啊！船底啊嘛？唔係啊，呃人啊，跟流走咗啦。係啊，我就快去到佢個種魚區㗎啦。大啲啊呢條係嘛？好黑啲嘅呢條。你翻嚟。解咗先，我落翻嚟啊！係啊，我都係咁話，幫你撈魚唔係問題，自己解。哇塞！好遠啊！暗釘嚟㗎，唔該你啊！好遠啊！唔該你係暗釘啊嘛。係咯，我就見你明明我收。係咯，我就話咦。冇人揩到你㗎，哎，得隻蝦添，唔緊要。哇，你出 Jack 嘅，點解啊？啲大條啲。40啊！哇！我都想試下種魚嘅感覺。係咯，我都想試下種魚嘅感覺。所以我都要過嚟。哎呀，好凍啊！快啲啦，阻人釣魚。係啊，膠尖。到標啦。咩魚嚟啊？應該大啊，應該大。40啊，係嘛？見到影啦。見到影咩？係啊。都唔係好大啫喎。都係蝦腩。都唔係好大啫喎，係嘛？都同啱冇差。差唔多。流。唔係啊，你又想？黑沙藍尾啊！哇，好藍啊！哇，係咯。好藍啊！水啦。係啊。哇！你睇幾靚。大啲。哎呀，攬唔到。好，自己嚟。
唉，到我啦，係喎，真係去到好出喎。放到好出啊！係咯，啱啱我收嘅時候佢就中咗啦。影低佢為證據先。喂，鯊魚，仲有人中咗鯊魚，倒扣5蚊。冇搞錯啊！開心。有咩？係啊。唉，真係唉慘。咪就係咯，feel 唔到添啊，大佬細條道。唉，水嗰個臨走前都要被罰。有個高喇叭。係咯，等我手殘就撳咗個掣添。又進帳啦，5條啦。細條啫，唔使咁驚。唔知喎，你咩？哦，玩住先啫佢。細條。留機。喂，去咗邊啊？哦，頭先嗰啲陰滋嗰啲可能係嘅。我呢口都係陰滋我溝嘅。係啊，唔好睇小佢啊！哎呀！好，我手法先。哎呀，出線啊！一個即刻中啊！啊，鬧低我。有點先。啊，係喎，龜翻嚟喎，龜鏈。我未開齋啊！呢條係撈嚟嘅，呢條好安心。哇，咁應該巨咪㗎咯喎！睇住啊，大浪啊，慢慢嚟。一到就即刻嚟料啦，揾啱地方，我要轉位㗎啦，啊！目標中咗目標。個男機啦。盡仔搞啦，你企定得㗎啦，盡仔搞啦。係，盡仔冇仔仔。飛佢上嗰度好似，正咗嚟嘅都，好大浪啊！盡仔揸住支竿，因為金山質咁樣。終於有啦！好大條，好大條暗釘啊！係咯，暗釘嘅。係啊，發唔到呢邊添，我發唔到佢啊！等陣先，我帶佢游下水先。係拉魚絲上嚟，係拉魚絲跟住之後。
落去。哇！坐定定先，我揸住先係啦。你揸住先。俾佢爬下先。唉，好，自己嚟啦，自己嚟啦。唉，終於有翻條路。哇！老鏈咁遠喎，真係。拉屎啊！揀你。最後收喎，人人有份。但係你禮拜二你過嚟㗎嘛夜晚？畫面嘅左邊咁都有2個推介嘅影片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入去睇一睇嘅。離開之前不妨點個讚，分享出去，最緊要梗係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有新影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啦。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你哋嘅收看啦，咁下次再見。